好多一啲學術嘅文獻上面咧，其實都係有提及到咧，令到一個有專注力及過度活躍或者係有過度活躍嘅學生咧，佢哋點樣可以喺一個社會，包括係一個社交嘅環境啊，或者學校裡面啊，可以適應得比較快啲咧，其實咧就唔係單單食藥嘅。喺過往嘅學術文獻上面嚟講咧，喺食藥啦。淨係行為治療啦，定係食藥加行為治療裏面咧，其實研究結果咧好多都出現咗咧，就係其實令到一個有專注力或者或者係過度活躍嘅學生咧，佢哋點樣可以比較快啲適應翻自己嘅社會或者係學校裏面咧，其實一定係藥物加行為治療咧會係最好嘅。咁但係當好多時候有好多家長佢哋會覺得有少少擔心，點解食藥可能會有好多副作用喎？咁的而且確係真係有一啲食藥嘅初頭咧係會有一啲副作用嘅。我哋最常見喺學校裡面聽到老師會講嘅，或者係家長翻嚟嘅 feedback 咧，佢哋都會話翻俾我哋聽咧，其實小朋友咧食咗藥之後咧，佢哋會食慾不振啦，佢哋會心跳加快啦，佢哋夜晚瞓唔到覺啦咁樣。咁呢啲情況咧，其實咧，我哋都會建議翻咧家長咧係同翻註冊嘅醫生咧有密切嘅溝通，話翻俾醫生聽咧，究竟小朋友食咗藥之後嘅特徵，因為咧往往咧所有嘅註冊醫生咧，其實佢哋都好專業嘅，佢哋都會咧因應翻小朋友佢哋嗰個情況啦，佢哋會去調藥嘅。咁好多家長咧都會同我講，如果真係好唔想食藥嘅時候咧，我會建議咧可以有家校合作嘅情況出現，即係話我哋可以試下唔食藥，淨係有一啲行為嘅治療，睇下咧究竟個效果係點。如果咧真係老師或者係家長都覺得個效果唔及預期嘅話咧，我哋會建議有一個半年至到9個月嘅時間嚟去做一個試藥期嘅。咁當家長咧佢哋咧喺呢半年至9個月裡面嘅試藥期裡面咧，我哋會咧再去檢討翻究竟小朋友佢哋嗰個食咗藥之後嘅行為表現，咁嚟到去決定咧家長會唔會決定去食藥嘅。其實最終咧食唔食藥咧，一定係家長同埋小朋友嘅決定。咁所以我就會建議所有嘅家長，你哋可以揾翻多少少嘅專業意見嚟去衡量，究竟小朋友喺呢一個時候需唔需要再食藥啦。